唔要，我哋叫掉垃圾。乸西我哋唔要，掉出去，我哋叫掉乸西。唔係喺 Facebook 你哋時見到啲人都 post 乜搞錯啊？係咪啊？無端端呢個全身彩繪又話啫，係咪啊？你而家換隻指甲油咁，你 post 俾我睇做乜嘢啊？掉乸西嘅。喂，我哋所有人啊，邊一個唔係等死啊？我哋都未嗌悶啊！你喺巴士站等巴士，你嗌悶 post 乜嘢呢？隻嘢掉乸西啊你！哦，即係哇，咪嘛128蚊碗餐蛋飯都有人食，掉乸西啊！溝埋你做瀨尿牛丸得笨，即係唔止喺 Facebook 係咁，我生活都可以咁樣，真係喺生活當中，如果你喺上水火車站，你見到有個人拖住一篋好大嘅行李，係咁行，衝過閘口度唔肯磅重，你唔好走過去鬧佢，唔好拍低佢放上去 YouTube， 你行埋去，好有禮貌咁同佢講，掉乸西啦你，係啊，把怒氣變成